喂，又係臥底睇樓團啊！嗱，我都知噶啦，你啊而家又好緊張，想知道買二手樓會有咩伏位，咁啊，所以呢，今次我就會先講咗呢啲二手樓嘅伏位先，然之後呢先至再講個樓盤。嗱，今次我哋會介紹一個二手盤，就係呢個豪逸裕華庭啊！嗱，點解今次會拍呢個二手盤呢？就係因為啊，我啊收到一個電話，咁樣呢，就一位觀眾感謝我啊，因為呢，佢就話原先呢，佢都係諗住平平地幾廿萬買間神灣就算啦。咁啊，但係睇完我嗰個金鷹半山花園條片之後呢，佢先至醒起，係喎，我住咗喺神灣，去唔去到嗰啲商場呢？咁樣佢先一查，哇！原來神灣啲巴士真係咁疏㗎。真係要搭咁耐車㗎，咁佢即刻就打消咗個念頭，咁樣呢，就想揾翻靠近呢個金鷹廣場嗰啲萬象匯啊，嗰啲咁嘅樓盤啦。咁啊，但係呢，佢係有個問題啦，就係話，喂，佢買得神灣，梗係預算啊，梗係唔會太多㗎啦。咁啊，上次嗰個金鷹廣場，你連埋裝修，起碼都要180萬。咁佢就話啦，佢最多呢都係劃到812萬出嚟。咁啊，梗係唔夠買啦！嗱，咁啊，佢又問我啦，喂，有咩辦法啊？嗱，咁啊，所以咧，我就幫佢諗咗個辦法咧，就係退而求其次。首先，第一，你就可以買一啲嘅二手樓盤啦，咁樣第一就會平一啲啦。第二就係話咧，就好似我上次所講啦，樓下冇嘢賣唔緊要，咁樣咧就可以去個巴士站，咁樣咧就巴士站咧搭3、4個字咧就可以去到嗰個市啦。嗱，咁樣呢，若果神灣呢係行唔通嘅，咁啊，但係呢，因為呢一度係屬於城區，咁啊，亦都係比較近嗰個萬象匯嗰度，咁樣所以呢，嗱，巴士亦都係比較密，咁所以呢，嗱，咁樣就行得通啦。咁所以點解我就介紹呢位觀眾去睇呢個樓盤呢？就係咁解啦。嗱，咁我行出嚟呢，就係呢個巴士站啦，你會見到啦。始終係城區，嗱，啲巴士有好多㗎，已經係連續有3架喺度。嗱，咁啊，我哋啊睇一睇呢個巴士站牌啦。咁啊有6條路線。咁若果咧你係要去呢一個嘅嗰個萬象匯啦，咁啊係呢一個站市人大。咁其實咧嗱有2條線，015就去到市人大。咁啊038咧就係呢一個嘅叫市人大北門啊，咁啊亦都係好靠近萬象匯，咁樣咧佢嗰個就可以去到㗎啦。咁啊同埋最緊要啦就係話神灣點解啲巴士有問題咧？就係因為佢係啲車好疏，同埋係嗰個好早收車啊嘛。嗱，咁我哋睇睇啦，嗱呢條015。咁啊，發車間隔只係15至20分鐘，咁啊比較靠近香港嗰種嘅密度啦，咁啊唔需要等太耐啦。同埋就係話你會見到啦，佢係夜晚10點鐘先係尾班嘅，咁就唔會話6點鐘就收車啦。嗱038一樣㗎，咁佢咧係雖然係早啲7點鐘，咁啊但係佢個間隔都係15至20分鐘，咁樣咧就亦都係啦，唔會話好似神灣咁啦，要等到腳仔軟先有車，因為咧始終呢度係城區啦，咁啊所以人口密度夠咧，佢個巴士密度咧亦都係會夠嘅。嗱，咁啊，其實咧喺呢一個中山嘅城區啦，呢啲旺點就並唔係得一個萬象匯咁少㗎。咁我哋就逐條路線我哋去睇啦。嗱，咁啊005先啦，咁啊005我哋呢個站叫悅來新村啦。嗱，咁樣咧搭2、3個站就係鳳園路。嗱，鳳園路就係邊度呢？就係上次我哋利高廣場嗰度啊，就係話我哋就行過去嗰個話羅記嗰間話賣嗰個綠豆糕啦，咁啊嗰度就鳳園路口啦，咁啊另外就行上去就係嗰個步行街啦，咁即係話咧呢度亦都係可以去行街㗎，咁樣就係啦。中山學院北門咁樣就亦都拍過一次啦，就係嗰度就係食街啦，咁啊亦都係嗰度可以搭樣樣巴士過去呢個深圳啦，咁啊沙江墟啦，咁啊沙江墟亦都係啦一個好大嘅市場啦，咁啊好多嘢賣，咁樣咧佢個總站就係城軌中山北站啦，咁喺嗰度咧你就可以搭城軌去珠海同埋去廣州都可以嘅。嗱，咁啊同埋啦。又係啦，班次間隔10至14分鐘啫喎，咁啊始終咧城區咧就係呢個好處啦，咁啊所以點解個樓價會貴就係咁解啦。尾班車咧都係去到11點鐘嘅。
嗱，咁啊008啦，嗱008咧就悅來新村呢一度啦。咁啊其實咧嗱就入去西區嘅。咁啊旺位咧就係有呢啲啦，燕洲牌坊啊、天悅城啊，就係嗰個富華道嗰度啦。咁啊其實咧你喺呢個富華天橋西咧，就係利高廣場嗰個站啦。咁即係話你喺呢度行過去過翻條橋咧，亦都係可以去到呢個步行街嗰個入口嘅。咁佢個間隔仲密啲，咁啊8至12分鐘咁樣咧嗱，一樣啦，就唔會話好似神灣咁個半鐘頭先一班車。咁啊亦都係啦，尾班就係去到10點半嘅，同埋11點鐘嘅。嗱，咁啊015啦，015講咗啦，就市人大之外咧，佢其實咧亦都係可以去到呢個城軌中山北站同埋大信海岸家園啊。嗱，中山北站咧，除咗係可以去珠海同埋呢一個嘅廣州之外咧，佢遲啲啦，咁啊甚至乎可以直接搭高鐵過去深圳，咁就好方便啦。咁樣咧就大信海岸家園咧就係近住個山姆嘅，咁啊所以咧嗱呢條線咧都唔錯。咁啊發車間隔講咗啦，就15至20分鐘，尾班就係10點鐘嘅。嗱21號咧就入去呢一個港口嗰邊嘅。嗱一樣啦，去到呢個逢源路啦，就即係嗰個步行街嗰度啦。咁啊另外就係話啦，亦都係去到呢個中山北站同埋大信海岸家園啦。咁啊同埋後邊咧就係呢個港口嘅部分啦。咁佢班次就係10至16分鐘，咁啊尾班車就10點鐘嘅。嗱，咁啊038又係講咗啦，除咗市人大北門之外咧，佢可以去到利窩廣場喎。咁啊利窩廣場嗰度大商場啦，亦都係有食街啦。咁啊另外就係話咧，佢亦都係啦，個尾站又係去中山北同大信海岸家園。咁啊發車間隔都密嘅，咁啊15至20分鐘啦，尾班就7點鐘。嗱，咁啊呢個 B16咧就係嗰啲 BRT 啦。咁樣一樣啦，佢係可以去到利窩廣場嘅。咁啊，其實咧沿住呢一個嘅佢就行呢一個叫做中山路嗰度啊。咁啊，嗰度咧都會係有一啲嘅商場。咁啊，間隔就係15至20分鐘。咁啊，雖然尾班車就早啲啦，就7點3嘅。嗱，咁啊，你可以睇到啦，比起神灣嚟講咧，佢嗰個班次係密好多，就唔會話要等個幾鐘。同埋咧，啲巴士亦都係比較係遲收車，咁啊10點啊11點啊，咁樣就可以完美咁避過咗呢一個問題。同埋最緊要就係話路線夠多嘛。咁譬如話我等我呢條路線等唔到啫，哦原來有其他路線都去到我要去嘅地方喎。咁所以咧嗱，變相嚟講，咁樣我咪等車嘅時間咪唔使咁耐咯。咁所以咧就話，好似我上次所講啦，要複製香港嗰套嘅模式咧，呢個巴士站咧就做到啦。嗱，咁啊，其實咧點解話我會叫呢個朋友咧考慮下呢一個二手盤咧？就係因為呢個二手盤咧就離呢個巴士站好近，就係咧我哋呢一個方向黃黃地呢一個樓盤咧就係啦。咁啊，所以咧嗱，我哋咧就而家就帶大家去實測行過去要幾耐。嗱，咁樣我哋而家就出發啦。今日係一個星期五嚟嘅。嗱，咁你可以睇到啦，閒日嘅工作日嘅時間，咁樣啲人咧理論上就返晒工噶啦。咁若果呢啲時間喺神灣咧，就一個人都冇嘅。咁啊，但係你睇下條街，嗱，你會見到啦。頭先我哋就有3架巴士喺度啦。咁啊，其實咧呢一度咧，你望翻嗰條馬路嗰度咧，就係話好多車，咁啊，亦都係條街度有行人。咁啊，最緊要咧就係你見到好多黃色衫嗰啲啊。咁啊，黃色衫嗰啲咧就係美團啦。因為咧若果你唔熟悉一個地方，想就睇下咧佢係呢個地方旺唔旺咧，你就睇下多唔多美團就得噶啦。因為咧國內人咧都係好多時都係要叫呢啲美團啊。咁若果呢條街好多美團喺度揾食咧，即係話呢度嘅人口咧就會好多啦。因為畢竟咧佢哋呢啲嘅叫做多勞多得嘅工種啦，咁佢咧就係咧永遠係要佈住一啲叫多人口嘅地方先至接到生意㗎。咁嗱，我哋而家咧就個樓盤就係黃色嗰一個啦。咁啊，其實咧就由於而家係紅燈啊，咁啊，所以咧我哋啊停一停先至再過去啊。嗱，咁啊過咗嚟啦，咁啊樓盤就係嗰個，咁啊你會見到啦。已經係有一條河喺側邊，咁嗱，我哋影個河面啦。
咁啊河面咧嗱，你話垃圾係有，不過咧佢就好處咧就係都係啲樹葉多。咁啊嗱，即係呢個咧就亦都冇得怪啦，因為畢竟咧植物咧佢要落葉咧，佢就唔會有意識嘅。咁啊，所以咧嗱，呢啲咧就叫做有機嘅廢物。咁啊，相對上嚟講咧個污染性係細啲。咁啊，我相信咧就一般人都係會體諒㗎。因為若果你話要清到喂，好似見到個底咧，好多時都係唔可能。所以最緊要就係話佢唔會有啲嘅臭味啊，咁樣咧，我覺得就可以接受㗎啦。嗱，咁我哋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去啦。咁啊，你就會見到啦。雖然呢一度係住宅區啊，咁啊，但係都會有一啲嘅酒樓啦。亦都係有啲嘅便利店啦。因為畢竟我頭先講過啦，其實條街你會見到有啲美團喺度咧，你就個心就已經可以安心咗一半啦。因為呢啲美團佢係始終係靠嗰個叫做揾食㗎嘛，咁啊所以咧佢就咧佢喺度報得嘅地方咧，人口咧就一定係好多嘅。嗱，咁我就頭先都開頭講過啦，咁你哋梗係要心急聽嗰啲叫做二手嘅伏位啦。嗱，其實咧二手佢平係啱嘅，咁啊但係你又要諗啦，點解人哋會平咁多賣俾你呢？就係因為好多時咧喺大陸買二手咧係有好多嘅伏，即係話咧係有好高嘅風險喺度。咁啊，所以點解我一路都唔敢買二手呢？就係咁解啦。嗱，咁樣咧其實咧二手樓有咩伏位呢？嗱，首先第一兩地嘅制度好唔同噶。咁第一就係話香港就係一個叫做登記制啦。就田土廳，咁佢就會登記咗你個業權啦，同埋就係話假設呢層樓有啲咩嘅按揭啊、咩抵押啊，咁佢會登記埋。咁即係話咧，你一查你就知道晒清清楚楚啦。咁啊，但係大陸嘅問題咧，佢就係叫做房地產啊，即係嗰個紅簿啊。咁嗱，但係呢本紅簿咧，基本上就喺嗰個業主手噶嘛。咁若果假設中間有啲咩抵押喺度咧，個業主唔會話自己寫喺嗰本紅簿嗰度噶嘛，咁所以咧你就咁睇嗰本紅簿咧就唔知道嘅。嗱，咁樣咧為咗補救呢樣個問題咧，就係話咧會再搞一個叫做在押登記嘅制度，即係話假設你去買二手樓嘅時候啦，就係話個經紀就有責任去同你查一查呢一個嘅在押嘅登記，睇下呢層樓有冇啲咩按揭啊，有冇啲咩財仔嘅抵押喺度。咁然之後咧，你先決定買唔買啦。咁聽落好似好冇問題喎，但係問題一啲嘅私人嘅借款咧，嗱，咁若果佢同姨媽姑姐借，咁姨媽姑姐唔會走去做嗰個登記噶嘛，咁你咪查唔到咯。嗱，咁若果萬一真係呢啲情況咧，就有問題啦。假設呢個業主唔還錢。咁樣咧，佢咧，佢假設啦，佢知道啦，佢要走佬啦，咁佢咧跟住賣咗層樓俾你，咁然之後咧，佢咧就攞咗你嘅訂金啦，跟住佢就走佬啦，咁然之後嗰啲叫做姨媽姑姐啦，冇登記嘅債主追上門啦，喂，咁佢咧就係要去法院就要查封呢層樓，咁然之後咧再去賣咗佢嚟到去還債。咁但係問題，你又俾咗個訂金喎，咁但係咧，法院跟住查封咗層樓，咁你咧就變咗買唔到嗰個業權，即係話變咗咧，你就嗰個訂金咧就凍過水啦。嗱，咁呢度係其中一個問題啦。咁另外咧，呢啲咁嘅業權問題咧，就可能會牽涉到遺產啊、離婚啊呢啲咁嘅嘢，因為咧喺大陸入邊啦，佢嗰個譬如話遺產咧。佢就係一個叫做同香港唔同，香港嗰個咧就係有一個叫繼承嘅順位制度。咁譬如話啦，第一順位梗係配偶啦，跟住就仔女啊、父母啊、兄弟咁樣啦。嗱，咁假設啦，若果譬如話之前個順位就已經係有人喺度啦，咁樣咧嗰個遺產咧就完全歸咗比較高嗰個順位嘅人嘅。咁然之後下邊嗰啲咧就零㗎啦，冇㗎啦。咁但係大陸咧佢就唔同㗎，因為大陸咧係每個順位係按一定嘅比例，即係話配偶就一份，仔女一個百分比，跟住咧就兄弟啊、父母啊又係有一個百分比。
嗱，咁樣呢就出現一個問題啦。假設若果呢個人係冇立遺囑，就要跟呢個方向去做。咁即係話呢，好多時呢喺大陸啦，有一啲冇立遺囑嘅 case 呢，可能有啲姨媽姑姐跳出嚟，喂，佢就話啦，喂，我都有一份㗎噃，咁樣就可能要同嗰個仔女去爭。嗱，呢啲呢就好常見嘅。咁所以呢，嗱，假設若果係呢一層係樓嘅話呢，就有問題啦。因為喺大陸嘅法例入邊呢，佢就話呢，若果你係要成功將呢啲嘅遺產物業呢，係到去賣咗佢呢，就係要所有嘅遺產繼承人同意嘅。即係話你要除咗個業主之外，可能佢啲姨媽姑姐呢，佢都係要同意先得。嗱，咁若果你係收俾咗個訂，你先發現到呢個問題，最終層樓過唔到戶呢，你嗰個訂呢又係凍過水啦。嗱，咁另外離婚又係啦，因為離婚呢就係呢個叫做婚內財產啦，佢就係夫妻係要平分嘅。咁若果萬一呢層樓又係呢一個叫做婚內財產呢，若果老公要賣咗俾你，咁但係老婆唔同意呢，一樣係過唔到戶嘅喎。一樣係會有呢個情況嘅喎。嗱，其實呢就唔止咁少㗎，因為呢買呢個二手樓嘅復位呢係超多。咁但係呢，由於嗰個時間呢就唔係咁夠啊，咁所以呢，嗱，我將其他嗰啲呢就留翻喺下一集啦。因為呢，下一集呢就我哋亦都係會講呢個二手樓盤嘅。嗱，咁我就而家入咗嚟啦，一入嚟，哇，有堆咁嘅獅子，有啲氣勢喎。咁同埋啦，個園林咧都叫做比較靚啊，同埋個地咧都係乾淨靚仔嘅。咁雖然係10年樓啦，但係你睇翻嗰啲屋嗰個嘅外牆都係比較白雪雪，都係乾淨。咁唔似話10年樓齡。嗱，不過咧就有一樣嘢要提一提大家下。咁我哋就睇過一啲嘅叫做二手平台啊。咁樣咧就睇到呢個屋苑咧就二手咧就要9000蚊嘅。但係隔離呢一個屋苑咧，就只係需要6000啫。嗱，咁足爭咗成3000幾蚊。至於你話爭嗰3000幾蚊係喺邊度呢？始終我就唔係做地產啦，就唔係咁清楚。嗱，至於我哋呢一個二手盤喺邊一度呢？由於呢始終二手樓嘅關係啦，就唔方便泄漏太多信息啊。我只可以講呢，就係靠近呢一個出入口。即係話，若果你係要出街呢，都係唔需要行咁遠。你就會睇翻啦。嗱，譬如話其中呢一棟先算啦，你就會見到呢個大堂都好有氣勢喎。因為呢啲呢石材嚟㗎，揼本㗎。咁你會見到啦。可想而知，佢當時新樓嘅時候呢，佢其實係都有一定嘅轟動。同埋呢，佢個保養都唔錯。除咗啲石材係乾淨之外啦，個牆身都叫 OK 嘅，不過同埋最緊要啦，就係話咧見到咧就係佢係冇一啲嘅漏水痕跡啊，因為畢竟啦時間就係最好嘅證明。10年嘅風吹雨打，亦都冇太大嘅甩漏，咁樣咧其實就真係唔錯噶啦。嗱，入到嚟呢個大堂位啦，你會見到哇石材嚟嘅喎，唔係嗰啲咩瓦仔啊，或者係鋪木咁樣咧，因為始終咧又係嗰句啦，經歷咗10年啦，佢都仲係咁乾淨咁企理。其實咧，你亦都見到咧，嗰個打理啊，同埋嗰個物料咧係唔錯嘅。維爾定製喺深圳佛山有大型展廳，入邊有30幾間屋，你揀啱間屋之後，再提供你嘅預算，我哋嘅設計師就可以幫你複製落去，確保你唔會超支，唔會爛尾。係咪想知多啲呢？仲唔快啲打我哋電話嚟問一問？我哋係上市公司，有2000間門店，穩陣好多㗎。嗱，咁樣呢就入到嚟啦。哇，喜出望外喎！嗱，因為好多時呢我都覺得奇啦。喂，你二手樓都要成萬蚊，會唔會貴啲啊？嗱，咁一入到嚟，所有嘅謎底就揭開咗啦。因為咧呢間屋全裝修，同埋咧係揼本嗰種裝修啊。因為點解咧？好多時咧我哋見嗰啲叫做裝修咗攞住嚟賣嗰啲咧，其實嗰啲叫串房。為咗慳成本咧，即係叫求其幫你油咗埲牆，
求其就整2個櫃就算。咁啊，但係咧嗱，呢個絕對就唔係嗰種嘅串房啊。首先第一嗱，貴嘢嚟㗎呢個櫥櫃。咁啊，第一玻璃門啦，第二啊做埋呢個燈帶，因為咧通常咧咁樣整咧係會比較貴嘅。咁啊，但係咧佢亦都係做埋俾你。咁啊，所以有時咧我懷疑個業主會唔會之前住過㗎？咁啊，但係我就問過個地產，佢就話唔係嘅，因為呢間屋咧佢呢個樓盤係無坯交付，咁樣個業主咧從來冇住過，咁佢係諗住賣，所以咧佢先至係裝修到靚一靚，先至係再賣。咁佢咧就之前係冇住過呢間屋嘅，即係話呢間屋可以叫做全新未住。咁啊，同埋就係話啦，除咗啲裝修之外啦，呢啲家私咧都係包埋嘅噃。咁樣咧，佢咧就係話呢啲家私都唔平㗎。首先嗱，岩板嚟㗎呢啲，因為呢啲咧就唔係嗰啲咩玻璃台，因為玻璃台咧就會平好多。咁啊，但係咧岩板就會貴啲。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呢個業主幾抌本，即係所以我曾經懷疑過呢個業主本身係咪做開裝修家私嘅咧？咁啊，所以咧嗱，其實抵嘅呢間屋。嗱，咁啊，首先啊講翻啦，一輪嘴講完嗱，呢間屋咧。佢就係118個方，咁啊賣119萬，咁樣就圍翻開咧，就係1萬蚊一個方，樓齡就10年。咁啊，其實咧呢度個位置我哋頭先就影咗啦，交通啊購物咧都叫 OK 嘅。咁啊，另外就係話呢個小區啦，當時就幾有名氣嘅，因為佢咧就一嚟係位置靚，二嚟下邊個園林咧亦都係睇咗啦，都係唔錯。咁嗱，首先咧，我哋就講翻間屋先啦。一入嚟，咁佢就做咗個玄關櫃啦。嗱，咁啊呢個玄關櫃咧都係抌本㗎。嗱，一樣做埋燈帶俾你，因為咧做燈帶嘅玄關櫃咧係比較少有㗎。通常咧啲人咧就係做晒門咁啊算。同埋有一個特別設計喎，就係呢個地主位啊。因為好多時啦，就可能有啲老人家都係想裝翻個地主啦。咁若果你就咁一個全部都係門咧，你就擺唔到啦。咁但係咧，佢係特別留空咗呢個位置，就咁啊唔整門嘅。咁啊，亦都係冇做嗰啲嘅叫做下邊呢啲嘅吊腳位啊。咁所以咧，你個地主咧就可以直接安喺度。嗱，呢個係唔錯嘅貼心設計嚟嘅。咁啊入到嚟啦，呢度就已經有一個房啦。喂，呢個房唔細㗎，因為首先第一你擺呢個米半床頭櫃同埋50深衣櫃係可以嘅。咁佢個面積咧就已經係等於而家新樓嘅主人房啦。咁啊，但係有個唔好處咧，就呢個房咧就係會局促一啲啦，因為望翻隔離屋嗰個牆，甚至乎啦呢度斜斜地咧人哋都可以望到你呢個房㗎。咁啊，所以咧嗱，最好咧就係自己落晒去窗簾啦，同埋咧呢個飄台咧就係唔打得嘅。嗱，咁啊跟住啦，入到嚟呢個廳啦，咁啊南北對流嘅啦，咁啊呢個客廳啦，咁佢啊開間就3.8米，咁嗱一樣啦，業主又好抌本。呢個尾呢度咧就係一啲嘅叫做護牆板，咁啊通常咧油算㗎啦，咁啊佢做埋護牆板就抌本嘅。同埋呢一個特色牆啊，呢個電視呢個位啦，其實呢啲坑落去咧岩板嚟㗎，就唔係話嗰啲用一啲木板求其黏個面咁啊當係，咁啊同埋咧佢就亦都係有呢個燈帶喺入邊，就可以滲個光出嚟，咁樣睇電視嘅時候咧就會比較舒服一啲啦。咁另外咧嗱，望翻個露台啦。嗱，其實咧呢個景咧就亦都好老實，就唔算話非常之好，因為始終啦都係望樓景為主。咁啊同埋咧就係呢一個咧，佢就前面有個樓咧就已經係遮咗你個景，就唔算靚仔㗎啦。不過好啊好在啦，呢個叫高層，咁所以咧其實就係舒服，同埋佢最緊要咧佢就並不是頂樓，咁樣咧就嗰啲咩落雨啊漏水啊，又或者曬到好興間屋好熱咧，就亦都影響你唔到。咁啊另外咧嗱，呢一個咁嘅露台位啦，咁啊大約係1.8米嘅闊度啦，
咁啊開間就係3.8米，咁另外咧就亦都係啦，將所有嘅水喉啊做晒俾你，咁你亦都係可以喺度洗衣同埋去晾衫嘅。咁啊另一個唔好位咧就係話咧會望到隔離屋嗰邊啦，咁啊即係可能嗰個私隱咧你就可能會有少少問題啦。嗱咁啊另外啦有一樣嘢，如果你有養貓貓，你就最好就封咗個窗啦，因為咧出邊咧呢度有條駁啊。咁啊好多時咧啲貓貓就會跳咗出去走喺呢條駁嗰度咧，你叫佢翻嚟咧你就好麻煩啦，唔通你自己擒出去爬咩？咁啊所以咧嗱呢一個咧有養寵物嘅朋友咧，我就要叫你咧就最好就整翻一個防盜鏈咁樣嘅嘢啦。嗱咁啊呢個飯廳啦，咁啊頭先講咗啦，其實呢度呢張台啦，呢一個嘅餐邊櫃都係包埋，咁啊甚至乎啦，佢亦都係有呢啲嘅燈啊，因為咧其實呢啲燈咧唔係平㗎，都有一定嘅價錢，咁啊甚至乎做埋燈帶俾你啦，咁啊所以咧呢一個真係唔似嗰啲咩串房咯，個業主咧就真係有抌本。嗱咁而後邊咧呢一度雖然就並唔係生活露台啦，咁啊但係咧都係可以做到呢個南北對流。咁啊同埋你就睇翻咧，我覺得咧佢呢個景咧就比頭先嗰個主露台咧就好好多啦。因為畢竟啦下邊啲樓就矮好多，咁啊呢度係高層啦，咁你就可以望到呢一個好開揚嘅景啦。下邊就係我哋頭先嚟嗰陣時嗰條河啦。咁啊，另外就話呢一啲樓啦，雖然係一啲舊少少嘅小區啦，咁啊，但係由於咧呢一度係屬於市區啦，咁啊同埋人口多嘅地方啦，咁啊所以咧我哋頭先一路行，你就會見到啦，都好多鋪頭喎。即係話你若果唔想走到去嗰個巴士站嗰度咧，你其實咧就係可以去樓下買嘢都得嘅。嗱咁啊，我哋樓下頭先開頭個巴士站喺邊咧？就係呢一棟銀灰色嘅樓咧，下邊嗰個玻璃幕牆嗰度見唔見到有個橙地色嗰個招牌啊？嗰個就係我哋最初嚟嗰個巴士站啦。即係話你會見到咧，嗰個路程咧就唔遠嘅。咁啊，另外就話啦，其實呢度你影遠少少啦，就會見到個橙色嘅樓啊。咁啊，上邊有個招牌寫住大信新都會。其實咧嗰度咧就係一個大信新都會嗰個商場啦。咁即係話咧呢一度雖然行過去可能會有少少遠，但係咧你亦都係搭巴士咧搭2-3個站咧就可以去到。咁啊，另外就話呢度附近亦都係有醫院啦。咁啊，所以咧雖然呢一度就個位置就未去到話金英半山花園嗰度咁優越，但係咧其實都唔差㗎。所以點解就係話有咁靚嘅裝修又有咁好嘅位置，個業主要賣1萬蚊一個方咧，就係咁解啦。嗱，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個廚房啦。咁啊，首先第一咁樣咧，原先嗰個生活露台咧就業主就打通咗啦。咁啊，將個廚房又擴咗出嚟。咁啊，所以你就會見到咧，呢個廚房係非常之大。咁啊，所有嘅爐具或者呢個抽油煙機咧，都已經配好晒俾你啦。咁嗱，呢個雪櫃咁樣咧，其實就假嘅。咁啊，所以咧即係若果你中意嘅，咁啊都可以叫個業主留俾你嘅。咁啊，另外呢邊啦，咁啊叫做一個叫做輕食嘅備餐區啦。咁啊呢一度你可以做下三文治沙律都可以。咁啊同埋咧有一個好嘅地方咧，就係話咧呢一度就係嗰個熱水爐嗰個位置啊。因為好多時啦，大陸嘅熱水爐啦就擺咗喺個生活陽台嗰度啦，就日曬雨淋咧。咁啊，香港人就唔係咁中意將啲電器咁樣擺法嘅。咁啊，但係呢度咧，由於佢已經封咗窗啦，咁啊都係一個室內嘅部分。咁啊，所以啲電器咧，亦都係會襟好多嘅。嗱，咁我哋入嚟呢邊啦，靜區呢邊啦，首先第一就有個客廁啦。嗱，呢個客廁咧，美中不足就係一個嘅踎廁啦。因為始終咧，國內人咧佢嗰個口味咧都係中意踎廁多啲嘅。因為好多時有親戚朋友上嚟，踎廁就衞生啲。不過若果你唔中意咧，就都唔使驚，因為首先第一佢嘅管道就已經做起咗㗎啦。即係話咧，你揾個師傅起咗佢，然之後咧就買翻個馬桶鋪翻落去咧就可以㗎啦。
咁啊價錢唔貴。咁啊第二咧就爭咗嗰個浴瓶啦。因為咧就我唔知點解啦，咁啊業主就冇裝，咁啊但係咧呢啲浴瓶都唔係好貴嘅啫，千零2000蚊咧就點都有啲好靚噶啦。咁啊同埋咧有一樣嘢咧就係非常之好嘅，就係呢個廁所咧係好大嘅，因為咧其實咧呢一個位咧係非常之闊，咁啊甚至乎你擺咗個馬桶之後啦，呢度仲有好多嘅空間。咁啊，所以咧就係話咧呢一個廁所咧相對喺我哋拍起呢啲新樓盤咧係大咗好多嘅。嗱呢度咧又係另一個着數位啦，因為好多時啦呢一度咧啲人就求其就油咗佢就算，咁啊但係咧業主都抌本啦，岩板。第二就亦都係有啲燈帶滲光出嚟。嗱，其實咧呢度係一個成本嚟㗎。咁啊，佢連呢啲咁嘅細節位都做咗俾你咧，我就覺得係滿意嘅。嗱，咁啊呢個房啦，咁啊呢個房相對可能會細啲，咁啊但係咧你話要擺嗰啲雙人床啊、50深衣櫃都夠位嘅。咁啊同埋啦，雖然佢就呢度咧就望翻啲樓景啦，咁啊但係就好似我哋嘅生活陽台咁啦。由於下邊嗰啲樓係比較矮，咁啊亦都係比較開揚嘅。咁啊主人房啦，咁啊喂呢個主人房套廁都好大喎，因為嗱淨係呢個沖涼位就已經唔錯。不過咧你睇佢個間隔啦，下邊呢度高咗1級啦，咁樣咧就應該係打咗個窗台。同埋咧有度唔好處咧，其實咧裝浴瓶就可能有少少麻煩啦，因為咧呢高咗呢1級咧就冇去水位嘅，咁啊唯一個地漏就喺呢一度，咁即係話咧你若果要整浴瓶咧，你就可能要喺呢個地漏呢度閘咗佢，咁樣咧沖涼嘅水咧先至可以流咗去呢個地漏。但係咧，若果你咁整個浴瓶閘咗佢咧，又到呢邊冇地漏喎。嗱，呢一個咧係一個設計上嘅敗筆，咁啊所以咧嗱，若果你真係要裝浴瓶嘅話咧，你就最好叫個師傅考慮呢個問題，就好唔好留翻個窿，咁啊等嗰啲水咧可以流翻落去咧。嗱，呢個你真係要小心啦。咁啊呢個主人房咧就大咯，咁啊基本上咧擺2米床都冇問題。咁啊，甚至乎咧，佢係可以闊到點咧？做嗰種叫做 U 字形3邊嘅衣櫃都得，就係話呢度整個衣櫃啦，呢度一個衣櫃啦，呢度係一個衣櫃啦。嗱，咁啊呢啲咁嘅設計咧，女士係最中意嘅。咁啊，但係前提就呢個房一定要夠闊先得，因為咧，若果你中間呢度整咗個衣櫃咧，若果你個房係唔夠闊咧，你係擺唔到雙人床㗎。咁啊，但係咧呢個房咧，我目測就應該冇問題嘅。咁啊，另外就係話啦，呢度原先一個窗台啦，咁啊佢亦都係幫你打咗。嗱，咁啊另外就係話咧，若果你係唔中意我頭先講嗰種叫做3面嘅衣櫃啦，你亦都係可以呢度做一個滿牆嘅衣櫃都得嘅。因為咧呢個房咧係個闊度係夠啊，即係話扣咗個牆身之後咧，扣咗張床之後咧，剩低嘅空間。呢度做一個50深嘅衣櫃，就做成幅牆。咁而剩低嘅走廊位咧，亦都係夠你行嘅。咁啊，所以咧嗱，呢一個房咧就正㗎。因為如果120嚟講咧，有呢啲房咧叫做唔錯㗎啦。嗱，咁樣咧，我哋就睇完層樓啦。咁啊，所以咧就出嚟都影條街俾大家睇下。咁啊，首先第一個樓盤前面。哇！有2棟好豪嘅別墅喎，咁啊除咗係一啲嘅羅馬式嘅建築之外啦，咁啊全個牆身鋪晒石嘅，咁啊基本上咧就真係好貴啦！呢啲基本上係唔會公開發售，應該就係私人起嘅，咁啊所以睇得出啦，其實咧呢一個位咧其實係定位做一個豪宅，所以點解佢2手都要賣到1萬蚊一個方咧？就係咁解啦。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啦。首先第一出到嚟嗰個路面，哇，都係石仔鋪地嘅喎。咁啊，其實咧你會見到咧呢個區域咧係幾豪嘅。咁啊前邊咧開始係有啲嘅鋪頭啦。咁呢一度咧就係另一條河啊，
即係話咧其實呢個樓盤咧就係俾2條河圍住，咁樣就再加上啦個環境啊同埋嗰啲樹木啊都係修剪得比較靚，咁啊所以咧行街咧都係會比較舒服。咁而另一邊咧就係嗰啲嘅鋪頭啦，咁啊亦會見到啦係一啲嘅酒吧啊、地產鋪啊，又或者係賣空調嘅地方啦，咁啊基本上咧全部都係滿鋪嘅啦。嗱，咁我哋而家就轉咗個彎啦，咁啊出翻去我哋個巴士站嗰邊嘅方向啦。咁呢度咧就係樓盤另一個門嗰個嘅對面啊。咁就會係，亦都係見到係有鋪頭啦，同埋一啲嘅政府機構。咁嗱，錢大媽啦，咁啊另外咧樓盤個底基座啦，就係有呢個麻潤萬家啦，就係亦都係有啲嘅餐廳啊、菜鳥驛站啊。咁其實咧見得呢啲咁嘅商務組合咧，基本上就係一啲嘅住宅為主啦。咁啊都係做一個街坊嘅生意。咁呢一個就係樓盤嘅另一個門口啦。咁啊，所以咧其實咧呢一度，若果譬如話你唔去嗰個巴士站去外區啦，其實基本嘅要求咧就樓下就已經俾到你㗎啦。咁啊，同埋咧呢啲咧佢嗰個檔次係比較係算係偏高少少啦，就唔似話嗰啲咩10零蚊嗰啲龍江豬腳飯啊嗰啲就比較少，因為畢竟咧呢度咧其實就係個定位係豪宅區啊，即係若果你話嗰啲10元8塊嗰啲嘅食品咧，就未必生存到啦。嗱，咁講咗咁多嘢啦，咁其實咧我都知咧，我對呢個樓盤咧就講得係比較正面一啲嘅，因為咧呢一個係事實，因為搞呢個樓盤判官嘅原意咧就係話希望公正去評價每一個樓盤，好嘅要講，唔好嗰啲咧就更加講，就唔係話為咗取悅某一啲人咧嚟到去將一啲好嘅嘢就唔會去講，就將一啲負面嘅嘢咧去無限放大。因為畢竟咧好多時咧，我嘅觀眾入邊咧真係有啲人真係想揾樓。若果我乜嘢都唱衰咧，佢哋就可能錯過一啲嘅好嘅樓盤啦。嗱，咁啊，另外啦，頭先我喺樓下亦都講咗啦，喺國內咧買二手樓咧係有好多風險嘅。咁啊，由於呢一個亦都係一個二手嘅單位啦，咁啊，所以咧我講嗰啲風險咧，亦都係會喺呢個樓盤身上有機會出現。嗱，不過就唔需要驚嘅。若果你真係想買，你亦都可以聯絡我。咁我咧就會幫你揾一個叫做比較盡責、比較安全啲嘅地產咧，係盡量幫你查晒所有嘅嘢，就盡量將你嘅風險減到最低。咁啊，所以咧嗱，無論你有咩要求都好，咁啊，亦都係歡迎你直接打嚟問嘅。因為好多時啦，有啲觀眾嘅留言就話：你可唔可以去影嗰個樓盤啊？嗱，其實我就唔係話唔想，因為咧好多時咧，我係安唔安排到嗰個問題。咁所以咧，你與其喺度等我去出片咧，不如你就直接打嚟問，喂，究竟呢個樓盤係點㗎？咁樣我就即刻答到你，咁你就唔需要嘥時間去等啦。咁啊，無論點都好啦，咁啊歡迎你哋咧就打電話過嚟嘅。我係樓盤判官魏生，期待住下次同你嘅見面。